歡迎嚟到交涉現場。PlasticPhoto.HK，Joey，我哋唔涼冷氣啦。係因為呢一個春天咧，由凍變暖又變翻凍，咁我見未熱辣辣咧，咁啊借啲意可以就攞住呢一部 Z8啊，再加埋呢個180/68咧，就去到城市之中嘅大自然沙田中央公園裏邊影下雀仔啊！喂，呢個沙田唔係新界嚟嘅咩？係新界嚟㗎，但係紅的道啊，所以我哋會出現啊。咁啊，個師兄咧都一定係用呢個配套先㗎啦，即係見到唔同師兄個都係 Z8更新㗎啦。咁但係咧見到我支180/68咧都話啦，呢支我都有嘅，擺喺屋企，跟住個啊換晒啲定焦大光圈咁。但係對於我哋啦，即係初叫試下影雀仔嘅話咧，呢一支 zoom 鏡咧就容易啲揾景物啦。咁我哋就攞呢支鏡出去試下啦。咁開始，咁我哋梗係由呢一個沙田中央公園嘅入口啦。咁啊，去到咧呢一個北園啊，咁啊見到已經係好多嘅發燒友啊。即使今日係平日啊，都係齊家撐啊，咁啊爬晒上山上邊咧，就揾呢個機會去影雀仔啦。咁個都好守規矩嘅，細細聲，靜英英。唉，Joey真係心急，唔等嘅。你睇幾多人等緊？呢啲啊，真係影唔到相噶啦，冇得救噶啦，唉！成日先影一隻，我一日影幾隻㗎嘛。咁一去到呢，咁我哋呢啲梗係揾啲師兄嚟打探下啲雀仔嘅狀態啦。咁就發覺呢，原來有一隻好出名嘅黃鸝啊，成隻黃冚冚 Angry Bird 咁樣嘅呢，就去咗另外一笪位置。咁所以我哋就即刻起行轉戰第二個地方啦。就去咗公園嘅西面啊，西山方面呢，就去一個高啲嘅地方呢，就睇下可唔可以去一個水平啲嘅位置嚟影到一啲雀仔好啲嘅角度啦。究竟呢班師兄影乜嘢呢？高年梗係又唔記得啦，去影雀仔最緊要靠你隻耳仔啊Joey已經融入家中啊，唔係叢林中。Joey 啊，點解咧？頭先我哋問個師兄咧，都話有呢支鏡，用過呢支鏡，究竟點解啊？嗱，嗰班師兄個咧見到咧都玩到盡晒，有啲啊拖篋啦，又啱啱遇到一個咧攞部 Z52啊，就跟支600/6.3咁樣，跟住佢就係同我講話呢支鏡擺咗屋企嗰一個啦。Z52係啊，勁啊！啲師兄咯，咪就咁樣加支663落去咯，輕輕鬆鬆就。即係啲高手咯，咪高手就咁樣咯。咁其實事實上都係嘅，呢一支 zoom 鏡由180去到600，咁當你影雀仔嘅時候，其實都好貪心地，好經常就會去到 Tele-N 㗎啦咁樣。咁啊600/6.3，咁但係當你去 Tele-N 嘅時候，嗰個影像質素梗係比一支定焦會稍為降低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嚟講，就可能我哋都未了解啲雀仔嗰啲習性啊，有時可能係突然間好近又遇到啦，好遠又遇到啦咁樣，咁啊梗係用佢嚟到做呢一個 zoom 鏡，就令到我哋多啲機會可以影到啦。咁仲有啊，我都攞咗個1.4嘅 extender 出嚟啊。咁啊，點解冇用到2呢？因為其實如果講緊我哋通常拍雀鳥咧，都嗰個快門起碼都1/1000秒度先至可以影到佢展翅啊、拍翼嗰啲位置啦。如果去到2成嘅話咧，個光圈真係比較細，隨時日光日白都可能去到成萬 ISO。咁1.4，咁呢一支600嘅話咧，就會變成大概咧就6424，咁即係840到啦咁樣。咁啊由呢一個180去到840都影到嘅話，咁啊可以影到啲長距啲嘅效果咯。係咪先？你仲未講點解初學者我哋呢啲啊？初學者要買呢支鏡喎。係啊，因為好似頭先咁樣啦，影到隻紅嘴藍雀啊，咁啊佢係成日都落嚟地下捕獵噶嘛，係咪？咁啊佢落嚟嗰一刻咧，其實冇諗過咧，因為佢哋啲咁樣嘅猛禽鳥咧都比較惡啊，冇諗過佢咁大膽喺我身邊經過咧。咁啊飛到落嚟嘅時候咧，原來都幾近啊，咁啊要即刻扭翻去最歪嘅位置啦，大概即係200mm 度啦，咁啊容易影啲咯。咁啊但係啦。即係如果攞呢一支同埋600/6.3比咧，就的確係重好多嘅，甚至乎重1倍。咁但係價錢就得分1/3喎，咁啊梗係攞呢支嚟試下先啦。如果真係中咗毒，想影下雀、影下生態嘅話，再諗定焦都未遲。喂，我諗到啊，因為咧頭先我不斷用下咧，永遠都拎去600嚟影嘅。喂，呢支係初學啱用啊，因為咧我揾唔到雀嗰陣時咧，我都係拎去180度揾雀，跟住揾到就 zoom 去600嚟影。喂，呢個真係方便到不得了啊！但係如果好有經驗嘅師兄，咁就應該進階下啦，下一步。係啊，所以咪聽到頭先個師兄話呢支鏡我有啊，仲喺屋企，但係冇買到嘅喎。
喂，Joey 點解我哋今日揀 Z8嘅？咁梗係因為個像素夠高啦，即係如果我哋呢啲影唔到雀仔嘅細細粒都可以 crop 啦。我知，如果啲屎幫架餐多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咧，其實有少少嘅 setting 咧，即係我自己都啱啱試完晒撞晒板之後咧，都 recommend 俾大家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以前好多時候咧，好多人用單點對焦啊咁樣，咁但係去到呢啲叢林嘅地方咧，尤其是而家嘅相機咁厲害嘅時候咧，其實用 3D 對焦加著料咧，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嚟做呢個對焦效果。咁但係啦，即係到點解頭先話撞板咧咁樣，就係咧喺個曝光方面咧，初咧就諗住因為雀仔好細粒啦，咁啊成日用點測光啦。咁但係原來咧，即係喺日頭甚至乎去到一啲傍晚情況之下咧，好多時候啊，即係嗰啲樹木咧已經變咗一個好陰沉嘅效果啦。咁但係雀仔咧，我就會見到佢係佢有高光嘅地方啦，或者係鮮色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啊，喺呢個曝光方面咧，我就用咗呢個高光測光嘅方式咧，咁啊容易咧就可以掌握到一個適當嘅曝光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極端環境嘅話咧，都係要靠自己手動做翻個 EV 嘅 compensation 加減咧，好快速咁做一個改動咧，咁先至會影到一個雀仔羽毛靚嘅地方嘅。喂，高手做咩1.4X 喎？咩高手啊？學緊嘢啊！就係因為唔係高手先撞板啊！因為咧，其實1.4同2成咧都帶晒出嚟嘅。咁啊，原本諗住攞個2成啦，咁啊你600mm咪變成1200，好似好好影咁樣咯。但係問題就嚟啦。咁啊，當你變咗2成之後咧，咁啊最細嗰個光圈啊6.3嘅話咧，就變成咗13光圈啦。咁但係你要理解喎。喺影雀鳥嘅時候，好多時候佢有好多動作啦，或者去飛躍嘅動作啦，差唔多你近似乎要去到1000分之一秒嘅快門啊！咁如果喺現今嘅情況，1000分之一秒嘅快門，而你嘅光圈又去到13嘅話咧，你個 ISO 咧隨時去到差唔多20000 ISO 啊，咁啊變得就影出嚟嘅效果唔係咁好。咁所以啦，就唔好咁貪心啦，用翻呢個1.4嘅 extension 啦，咁就變咗個最大光圈咧都可以去到8光圈，咁你就唔使下下可以去到超大 ISO 咯。而家平均我諗5000 ISO 至10000 ISO 都好咧，都可以影到佢凝固嘅一個動作啦。喂，啱啊，方便啊！頭先咧永遠咧用180揾完隻雀之後咧，拎去600都好似覺得唔夠咁樣嘅。係啊，所以真係而家600之後變咗840啊，咁起碼都可以唔使行到咁近都可以影到隻雀仔啦。喂 Korean 你成日都 handheld 嘅，咁 tele 驚唔驚手震啊？冇辦法啦，我哋冇帶支咁高嘅個架嚟啊嘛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我開咗 Sports 嘅防震咧，喂 crop 多少少咧，仲聽你啲，喂有着數喎。係啊，無端端企下啲雀仔喺隔離飛過啊，真係。所以嚟沙田你話幾容易影到，不過物種咧都唔錯嘅，都唔少嘅，松鼠都有添。喂 Korean 影咗一輪咧，因為我發覺我同你影嘅方法好唔一樣㗎。點解唔一樣咧？即係我就成日都孭住支腳架周圍走啦，你好跳脱嘅喎，周圍 pan 嘅喎。喂，我哋啲唔會俾空間韞住嗰啲人嚟喎。唔係，咁有啲方法係好處嘅，即係譬如咧，你觀察多咗啦，咁有啲雀仔會成日徘徊喺嗰啲果實啊、嗰啲花上面、嗰棵樹上面多嘅，咁咪擺支腳架向住嗰個位會好啲咯。因為咧有啲位咧，你會樹生唔會遮住啦，你會好直接見到啦。咁呢個落腳架咪有用處咯。但係你之前都要 handheld 周圍行去揾位噶嘛。係啊，咁同埋咧，即係喺 capture 嗰個 moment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就的確係開咗個 pre-capture 嘅，即係尤其是影啲雀仔，即係自己躍飛嗰一下展翼嗰個動作啦咁樣。咁咧初我就唔信邪嘅，就成日咧即係用一個半按就做個對焦嘅動作，就唔用手指公個 AF on 嗰個掣啊。但係而家我聽話啦，因為對焦同半按咧係分開兩個 function 嚟嘅，一個就愛嚟做對焦，一個咧就係啟動呢一個 pre-capture。咁相對咁嘅情況之下咧，要影到一啲即係特別嘅雀仔形態，唔係個個淨係企喺度四圍望，真係要躍飛啊、展翼嗰啲位置咧，永遠都係發生咗你先至撳個 shutter 咧，咁呢件事就易影咗好多啦。係啦，冇錯，你根據你呢個要求咧，就想再提大家咧，你個重心手咧就擺喺左手上面。用多啲力量 hold 住部機咧，咁你右手咧就會靈活地運用啦。咁所以咧練左手好緊要㗎。係啊，咁啊同埋啊呢個就係即係純粹個人嘅用法嘅理解啦。因為以前有打下嗰啲氣動槍嗰啲 war game 仔啊，咁啊 airsoft 嗰啲啦咁樣。咁咧初咧咁又已經用緊 zoom 鏡㗎啦，我哋就叫做容易啲揾到隻雀仔喺個畫面嘅重心喺邊啦。咁但係發覺咧，即係當你一扭到去最 tail end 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好容易就會隻雀仔已經離開咗個畫面啦。我
就發覺咧，用我以前揸嗰個 war game 嗰啲槍嘅道理咧，就將你托住隻手咧，就揸到去支鏡頭嘅最遠。我甚至乎我係扶住個 lens hood 咧，咁你做一個 pan 嘅動作嘅時候咧，嗰個視覺同埋你望到肉啊，望到個雀仔嗰個 alignment 咧，就相對嚟易啲。咁啊，我哋冇紅點準星啦，咁但係呢一個咁嘅手勢咧，就比較容易可以見到雀仔影，見到雀仔影。咁啊，試咗10幾20次之後咧，其實我見到同埋拎相機之後喺個 field finder揾到嘅機會咧，就大好多啦。都係練習多啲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哇！話咁快影咗成個下晝啦已經。有咩經驗得到咧？啲師兄講得冇錯嘅，即係如果單純係影觀鳥嘅話咧，即係一寸長啊一寸強嘅，即係好多時候見到隻雀仔啦，咁佢飛到隻樹咁高啦，咁都有少少技巧嘅，即係原來真係要揾一個高處去影佢咧，先至唔會影到佢個肚腩同埋 pat pat 嘅。哇！咁啊要長鏡㗎咯，因為見啲高處再望翻過嚟，要長鏡先做到喎。係啊，你又要夠高啦，隻雀仔又要夠高啦，即係咁樣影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可以影到佢即係側邊嘅 profile 會多啲啦。不過個問題就係話啦，攞咗呢支10600啦，咁啊真係發覺原來係真係比較重嘅。啲師兄見到個個都定焦大光圈，我就明白點解個個覺得呢個輕身嘅機動性係咁重要啦。喂，我明嘅，我拎過，發現咧最大問題咧，你好難揾着啊。係，你要比較經驗先。所以咧，其實建議大家初學咧係用呢支鏡影咗先，即係慢慢攞到平衡點掌握到嘅話咧，再換支600定焦咧。咁呢支鏡又唔需要買喎，因為咧即係其他拍攝咧好有用㗎。係啊，所以就每個師兄咧屋企裏邊都想有呢一支鏡。呢隻必備㗎咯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啊，尤其是影一啲即係近距啲嘅雀鳥啦，好似頭先所講嗰啲猛禽咧，哇！原來佢哋咁大膽嘅，咁你有一個 YN 係去到100度咧，咁啊，的確係好方便嘅。下一步你咪加個點4X，加個2X 加支600，再加部50咯，Z50應該快啲嘅話。係啊，見到好多師兄都開始多一部機玩 Z52啊，跟住咧攞上手，哇咁輕嘅，跟住又影到好貼料喎，但係技術要高少少啦。係啦，所以就呢一個咁樣嘅氹入咗就大鑊啦，真係唔怪之真係泥坑啊！係啊，呢個泥坑咁多師兄入咗，全部都係。好，咁啊翻到嚟睇相啦 Colin 點啊？第一次攞住支大炮106去打獎有啲咩嘅經驗啊？感覺上咧比以前又輕咗好多，長鏡個倍數又高，部相機又容易揾，即係我眼睛未見到啫，佢已經框到嗰個動物啊喐嘅物件出嚟，佢已經知係乜，即係所以咧依家買啲科技啦，係容易影到相好多啦，真係大開眼界對我嚟講。講緊加埋影個雀仔嗱，我咧真係唔超過10次嘅，仲要屋企咁近。但係咧，即係想自己進一步嘅咧，見到其他嘅師兄咧，真係好大嘅進步空間。即係今次已經叫比起上一年影咧，我用上一年咪用支天涯鏡嚟影嘅，咁啊只可以影啲近距啲嘅雀仔啦。咁同埋唔係好識得就角度啊，就成日喺下向上影咧，咁啊成日都係影晒啲要將個曝光補償嚟校翻光啊暗啊，咁先至見翻隻清晰嘅雀。咁但係就冇咗一啲陪襯。咁但係今次咧，真係見到好多唔少嘅師兄嘅方法咧，原來真係要走去一個高啲嘅地方啦，站在高崗上啊，同個雀仔個距離近啲，同埋個 eye level 多啲咧，先至唔會淨係影到屁股，就可以諗多啲構圖同埋諗下光源嘅方向啦。嗰個位置咧，聽講話咧，即係高峰期咧，即係超過100人，即係唔使行山就影到相嘅，佢好容易啊，所以旺季咧就會好多人啦。呢一張其實係我今一次比較滿意少少啦。咁當然其實我係一定會 crop 呢一張相，大概可能係咁樣樣就會好睇啲啦。因為見到好多師兄即係周圍揾雀仔，而我哋周圍揾係想揾翻隻黃鸝啊，即係成隻黃撳撳咁樣嘅雀啦咁樣。咁但係好無緣啊！咁啊，最終咧都係揾翻呢一隻啦嚇，紅耳鵯啦。咁啊，因為佢嘅耳仔係紅色啊，所以就容易啲記啦咁樣。咁啊，因為其實呢一隻咧，大家都影到唔影噶啦，即係喺呢個沙田中央公園出現嗰個次數咧，同麻雀差唔多啊。咁所以咧就可以叫做容易啲揾到啦，就可以諗下構圖、諗下正光之類嘅角度啦。跟住呢一隻猛禽咧，我諗其實大家都影到唔影噶啦。呢隻紅嘴藍雀咁啊，成日出嚟咧喺度咧，咁啊其他啲比較溫文啲嘅雀仔咧都唔見噶啦，因為佢好惡噶，佢趕走
晒其他雀啊。咁但係因為佢成日都好唔怕人啦，四圍走啦，成日跳落地啦咁樣，咁啊比較容易即係 catch 到一啲佢 motion 嘅嘢啦咁樣。同埋相對咧，佢比較大隻啦，佢嘅喐動咧會比較慢少少，啲細腳越細越快噶嘛，咁啊容易啲影到啊，作為啲新手嚟講。係啊，咁啊今次仲好啲嘅，就影到佢兩公婆啊。咁啊聽講啲師兄講咧，就一隻紅色就係男仔啦，黃色就係女仔啦。但係即係好唔好彩就見唔到佢兩者為之一齊啦，咁所以就即係只可以影到佢哋單頭大頭。咁其實都見到有啲分別嘅，即係其實加埋個 1.4 之後咧，其實啱嘅。各位師兄講，即係攞支長焦佢定焦咧係啱嘅。我聽話啦，因為好多時候我都係就算加咗 1.4 都好咧，我都係扭盡晒去到840咁去影佢哋，所以我知錯。個次序係咩 ？zoom 歪少少嚟揾佢，跟住咧 zoom tele 嚟影佢，呢個就合理啲嘅。咁你咁樣再 crop 嘅話咧，咁就慢慢一步一步咧，可能下一支咧就揾支定焦鏡啦。高技術嘅話，揾支定焦鏡放大，哇，可能會更靚添喎。所以我就開始明白大家嘅心路歷程，點解由一支 zoom 鏡，跟住好快繼而就揾到一支定焦嘅大光圈啲嘅鏡頭咁去影，又輕便啦，機動性又高啲啦。咁原來影雀仔咧真係要爬上爬落嘅，即係去一個高啲嘅地方咁樣先至影到一個比較靚嘅角度，同埋可以走翻個光源啦。咁好去到後期咧，我哋開始影飛機㗎咯喎。咩叫飛機啊？就呢一隻飛機啦咁樣，咁其實係即係當一隻咁大嘅飛機咧，原來係真係需要影到啲 motion，因為嗱對於相機裏邊嚟講咧，揾佢咧係太容易啦，即係全部都在焦啊，反而咧就變咗係要玩連拍咧，邊一個佢嘅形態最靚咧？呢個係我哋想 catch 到佢嘅位置咯。咁同埋咧，真係講得冇錯嘅，好多大師級啦，即係越追越貴啦，10幾萬買支鏡頭啦，其實係明嘅，因為咧，當佢係真係啲 motion 尤其是係好似嗰日啦，我哋影到傍晚個天開始昏暗啦，咁但係你又要 catch 得到佢有翻咁上下快門嚟 freeze 佢嘅動作啦，例如呢一個係要1/2000秒先至 freeze 到嘅話咧，其實9光圈咧已經去到8000 ISO， 所以你見到放大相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啲位置係因為大 ISO 已經唔係好似頭先所講日照情況之下啲雀仔咁 sharp 啦。咁如果要想 freeze 晒佢，即係每一個形態動作羽毛都靚嘅話咧，其實真係明白嘅，真係要買貴器材嘅。但係有個心路歷程，大家要經歷過嘅，即係譬如咧，好似呢啲你冇得上網讀晒噶嘛，可能讀晒師兄嘅習慣啊，俾嘅經驗咧，你都要自己落手落腳去影一次，你先至感受到啊嘛。可能春夏秋冬，你拎住呢一支 zoom 鏡，春夏秋冬去影咗一次4季，感受到效果啊，邊個位邊個地方靚嘅話咧，你其實唔難㗎，你去攞足1年去影。跟住下一年咧，你去換支定焦鏡噶啦。但係前提咧，你係要咧用足1年，好足夠經驗先買第二支鏡，咁你就會更加靚啊啲相。係啊，所以經歷過今次之後咧，就發覺鳥攝啊，雀鳥攝影呢一個黑洞咧，真係入咗坑咧，你係唔會停嘅。終於明白點解嚇Nikon揾到錢啦，個個走去買大炮嚇。頭先我哋喺嗰度見到唔同嘅位置啦，我諗啲師兄加埋嗰度應該有2-3球嘢。喂，但係最神奇喎，真係好多 Nikon 㗎。係啊，因為啲人話啊嘛，Nikon 影雀仔快過影人啊嘛。